Model Y 裝咗 Kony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，好多車主都讚好喎。蹬嗰下食嗰下咧，直情係好似冇避震啵啵嗱，依下啵啵嗱，我而家聽到車尾啦，個回彈就真係舒服喎。好似加快箭浪一浪咁樣。之前係着白飯魚咯，而家着波鞋咯。今日又乘下後座啦，後座感覺上點樣咧？舒服咗啦，冇咁多凹凹凸凸嘅感覺。係好啲嘅。係過嗰啲凳嘅路嘅話咧，都比之前係軟咗好多嘅，係啦，唔會硬食咁樣咯。比預期中好咯。有明顯嘅對比嘅，嗰個震動嗰個強度，之前係即係好似震入心咁啊，而家都 feel 到路面嘅即係信息嘅，即係都有少少震，但係就真係即係加咗個軟墊幫你晾一晾咁樣咯。有分別。OK，剛才我自己揸嘅，就係冇咁蹬咯。冇咁蹬嘅 ，OK。咁而家唔使怕咗農場度，唔使怕啦，而家。好，就係裝咗呢套 Kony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嘅避震。非常之適合香港嘅路況㗎，所以都有咁多車主讚不絕口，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。